咁多食物有敏感呢樣嘢咧，係令我好詫異嘅，先仲要有咁多款嘅食物都係我中意食嘅嘢。我最中意食嘅麵包，或者係平時會食嘅蟹啦、牛肉啊、蠔啦，都原來有敏感，甚至白米嘅。係咪真係冇諗過食個麵包可以令到你瞓得唔好啊，影響到腸胃啊咁樣？最主要都係失眠啦，腸胃方面都好似有改善嘅空間。基本上我嘅失眠就間唔時會係瞓唔到、瞓唔着，但係如果有時瞓得着咧，又會好多好激烈嘅夢嘅，睡眠質素都有好大嘅折扣嘅。我諗最明顯嘅真係反而係開頭，因為咧可能係即時就做咗戒口啦，即時又開始食唔同嘅益生菌啦，即係其他嘅supplements 啦。咁係好快就見到個效果，到隨住呢咁多個月，咁而家都進入咗一個相對穩定嘅情況啦，係咯。睡眠咧又最明顯嘅就呢方面係冇嗰種以前瞓着咗，但係就有好激烈嘅夢啊，亦都相對容易入睡嘅。整體上嚟講，我哋睇得到嘅就係呢個整個嘅療程咧都係。即係根據我睇翻嚟，即係做嘢分析同埋報告，然後先至再決定究竟應該食啲乜嘢嘅食物，或者係要加啲乜嘢嘅濕率，係循序漸進，係好有根據嘅。咁所以呢樣嘢都令至我覺得整件事咧科學化啦，可以容易係去用一個 logical 嘅方式去睇成件事嘅。